咁而家有個 curve y 係 cosine，跟住有另一個 curve 就係 e2x。咁啊 p moving point 咁又係畫咗先啦，畫錯唔緊要嘅。cosine 大概係我撳先算啦。咁呢個就大概係咁啦。咁都要 c y 等於 cosine 2x 加 pi over 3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y 等於2嘅 2x 切除2。咁 P 就係 moving point on 呢個gamma with U as its x coordinate。咁我就 P 呢點，咁佢嘅坐標就係 U 同埋 E2U 嘅 over 2啦。咁即刻寫晒出嚟啦。Denote the tangent at P by L。tangent 呢叫 L。The vertical line pass through P cut C at Q 呢點叫 Q， 咁呢點 Q 嘅坐標就係 U 啦，跟住就係 cosine 2U 加 pi over 3啦，代落去啦。While L cuts x axis at R， 咁呢就 R， 咁咧就 K 0啦。is given 嘅 area of PQR increase at the constant rate 0.5 square unit per second。即係隨住 U 變咧，咁嗰個P 啦、Q 啦同 R 個坐標都會變嘅，咁佢嘅面積都會變啦。咁唔使咁驚，咁呢個就係 the area dt 啦。咁首先揾到 R 嘅 coordinate in terms of U， 咁即係要揾到呢個 slope， 跟住就代啲點啦。咁我哋就 D 佢先啦。Y 就係2嘅 2x 次 over 2，咁啊 dy dx 就會係 e 嘅 2x 啦，咁啊2同2約咗，咁 dy dx 就代 x 係 u， 咁就會係 e2u， 咁所以呢個 slope 揾到啦，呢個就係 slope of L at x 等於 u 啦。咁 equation 咧就代咗呢點先啦。咁y 減 y1 等於 mx 減 x1。咁寫出嚟都係俾啲跨約嘅同學睇啦。y 減 2u 次 over 2啦，咁個 m 就係呢個啦。咁 x 就 x1 就係 u 啦。咁我代埋y 係0 x 係 u 啦。咁 y 係代0減負 e2u 2e 嘅 2u 次，咁x 代 k， 咁就好快揾到噶啦。呢個負1/2就係 k 減 u， 咁 k 咧就係 u 減1/2，咁所以咧 R 嘅坐標咧就係 k 0啊嘛，咁咧就係 u 減1/2 0啦，係啦。好 ，find the rate of change of u when y coordinate of q is 負1/2。咁我哋就寫咗面積嗰條式先啦，跟住就 dA dt 啦，然後再代啲數啦。咁 A 咧就會係個面積，咁就係上面呢個 Q 減呢個 P 嘅 y 坐標，咁就係 cosine 2u 加 pi over 3。咁其實係咪真係呢個高啲，個低啲咧？都唔係好知道啊。咁不如翻熱歐啦，費事 marker 睇得咁辛苦啦。咁而家 K 咧就係 U 減1/2啦。咁我當例如代 U 係0.5啦 ，U 代0.5啦。咁呢度就00啦。咁呢度代00咧，咁 cosine 嘅轉翻做radian 先啦，轉翻做 radian 先啦，因為你涉及 D 同 E。咁 cosine 如果 U 係0.5嘅話咧，咁負數嚟嘅呢個數，呢個 curve 係負數嚟嘅。咁呢個 E 咧
2乘0.5除2咧就正數嚟嘅，咁所以應該調翻轉嘅，俾翻個負佢先。咁嗰個呢個 x 坐標咧，即係呢個面積 PQR 嘅 y 坐標，即係嗰個底你揾到啦，咁啊上面個高減下面個高啦。咁調翻轉啦，嗰個長度即係呢一條咁嘅線咧，點揾咧就會係呢個 u 減 k 啦 ，k 就係 u 減1/2啊嘛，咁即係1/2啦，咁其實固定啦。我哋就寫 u 減1/2，即係 constant 嚟嘅，其實原來係。咁所以咧就計到呢個負就乘翻入去啦。咁呢個就係1/2，咁啊底乘高除2，咁啊乘翻1/2啦，記得。咁所以咧就會係呢個2，我哋又抽埋出嚟啦，1/8啦。咁就係 2u 跟住減呢個就乘2啦，2 cosine 2u 加 power 3，成件事就咁樣啦。咁有齊裝備，跟住先 D 啦。dA dt 我哋就 D 佢啦，D 佢就唔難嘅。咁啊有 m 分嘅，咁你唔識計都唔好氣餒啊。cosine D 佢就變咗 sin 2u 加 power 3。咁啊，加個2俾佢，咁啊成個 du dt 唔好寫出界咯。咁而家就話有啲咩代到啊？化解佢先啦，代唔到嘅話，咁呢個就 du dt dA dt 有冇啊 ？dA dt 有嘅喎，就係0.5喎。咁我哋揾 du dt 啦 ，du dt 咧就會係呢個1/2，呢個8調過去，咁即係分母係4。咁呢個嘢劈晒落去啦，2u 加4 sin u 加 power 3，咁啊約一約啦。2u 次加嘅 sin 2u 加 power 3。咁大多個數就計到嘅咯喎，佢 rate of change of u 啊嘛。咁啊 y coordinate of q 係-1/2，咁我想知 x coordinate 係幾多啦 ？q 嘅 y coordinate cosine 2u 加 power 3等於-1/2嘅時候，2u 加 power 3咧。就會係咁，一定要啱個 range 啦。x 要喺0到1之間啦。咁應該就係-6或者2^3，即係佢負數就一係就呢度，一係就呢度，即係一係就82度，power 3都合理啦。咁 u 咧就會係power 6，咁有呢個咧就可以度落去啦。咁我畫晒箭嘴，咁你平時 check 都容易啲啊。如果你俾 marker 睇就 y coordinate of q 啦，跟住 du dt u 等於 power 6就會係呢嚿嘢啦，畫埋去啦。2u 係代 power 6，跟住就加2 sin 乘 power 6加 power 3。咁就係 e 嘅 power 3，呢個就係2 sin 2 power 3分之就係2。咁呢度就係82度，即係 sin 60度，即係開方3個2，即係開方3啦。咁如果你撳唔到機，你就1 radian 啦，2 power 3 sin answer， 唔知係咩 square 咗係3/4，咁咪即係開方3/2咯。咁即係開方3啦。咁你2 啦，計完啦，係啦。咁我寫翻答案啦。咁啊 rate of change 咧就係呢嚿嘢 per unit per second 啦。咁呢度都似 past paper 嘅，不過改前咗。